老豆嘅灰化症係嚟自熱鬧斷層。嗰日嘅慶典108個嘉賓，但係而家得我哋5個，落差太大啦。為咗茶餐廳嘅百年偉業，我決定要氹我老豆開心。秀文姐啊，你係咪有240蚊消費券未用啊？呢啲嘢我唔用嘅。咩話？哇！你用晒嗰240蚊消費券去買晒我哋啲4頭鮑魚瑤柱粽啊！我咁大隻仔都未食過咁大隻粽啦，我都要買粽啊！4個 app 4張券，45減15。老妻你掃我啦，782減240。我都有15減5啊！嘿，你一個二個喺度搞乜嘢啊？老豆，你患上咗狂歡後灰發綜合症啊嘛？咩化咩灰啊？搞錯晒啦！就喺呢個消費大抽獎，呢幾個月嚟抽極都唔中，一次都冇中過。跟住聽到你哋講話呢個中幾多，嗰個中幾多，聽到我監住我就攞住攞。